大家好啊！又到元氣是但嘅廣播啦。今日咧帶大家去呢個大嶼山亞洲博覽館啊 Asia Expo 啊，就參觀呢個兒童書展暨超級親子用品展啊。咁啊，裏邊都幾多嘢玩嘅，一連3日喺呢個亞博館裏邊啊。咁啊，有時間咧就不妨過去參觀下啦。咁啊，想攞免費飛嘅朋友咧，不妨經過順豐站留意下，都擺咗一沓出嚟，即係免費俾大家攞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啱啱喺1樓咧落咗去電梯之後咧，分開兩邊兩個 hall 嘅。我哋先入去左邊呢個 hall 3、hall 3裏邊睇下有啲咩玩先。嗱，左手邊咧直望過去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地下大門口入口嘅位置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調翻轉頭行翻過去嗰邊啦。都見到呢個咧係荔園啊，即係荔園搞嘅好多攤位嘅活動啦，動乒乓波啦。呢段片咧就會用1.5倍速嚟播放嘅，咁啊大概15分鐘，我哋行晒兩邊牆噶啦。咁而家調翻轉頭睇，哇！呢個第一眼睇有啲恐怖，好似啲紙紮公仔咁啊。咁近啲睇咧，佢有個荔園嘅字嘅，即係同你打招呼啊。一入到嚟咧，大門口裏邊就見到呢個啦。咁荔園今年有2個區嘅，另外一個區就喺啱啱一落電梯右手邊嗰個展館嗰度，有啲優惠咧都可以參考下，睇下會唔會買翻個兒時嘅回憶啦。咁啊前邊咧都有啲攤位遊戲啦，因為而家時間尚早啊，都未有太多人嘅，咁都有擺咗2架呢個微型嘅巴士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真係有一個歷史嘅回憶啦。掟街磚掟啲咩咧？香口膠。呢架就係碰碰車啦，隔離亦都係有架巴士嘅，呢個可以坐上去嘅展品啊，可以去打卡嘅。8發8中擲鐵罐，咁啊睇下好冇眼界啦。不妨去過去玩下，挑戰下啦。呢個擲街磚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擲過啊，即係贏香口膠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去返後邊啦。呢個咧係一個代幣同埋禮品嘅換領處。呢個超級介紹呢個 K11隔離商場有一個大型嘅遊樂設施。咁後邊背板咧都有翻啲圖啊，介紹翻以前荔園嘅歷史圖片，唔知你有冇啲回憶喺裏邊呢？好啦，轉個身啊，我哋入翻去裏邊睇下有咩其他嘢玩先。後邊咧見到有2台呢個遊戲機啦，都係揸車嘅。咁後邊有個大舞台。側邊咧都有啲攤位喺度嘅，哇！呢個咧有個網，好似一個足球場咁。其實裏邊係喺度放緊一部呢個好似球形嘅無人機啊，飛嚟飛去喺度做緊示範啊。咁佢飛唔到出嚟嘅，啲網圍住咗。好，跟住我哋一路深入去裏邊睇下有啲咩啦。綠色和平隔離咧就係呢檔中藥嘅產品，咁有富途牛牛啦有啲未開戶嘅可以入去了解一下。後邊咧都有啲呢個賣產品嘅地方啊。好啦，一路行過去，過咗呢邊啦。呢檔咧就係一個保險儲蓄嘅計劃。咁中間呢度一個空地咧，可以見到啦，玩緊呢啲叫地壺係嘛？係啦，有幾條跑道嘅地壺球總會啊，啱啱呢個揈咗出嚟啦。咁我哋陣間轉個頭再望下呢啲點樣玩法先。好啦，呢度巴士迷都可以過嚟參觀下。咁中間呢度位置咧，主要都係賣贏嘅。我哋入去即係增加呢個學習氣氛。見到有啲書係7折啦，有啲20蚊本、20蚊專區。另外一邊就半價優惠。都幾大喎呢個書局呢邊。咁跟住一路出去啦，直行都係一啲攤檔嚟嘅。咁左手邊一路行，見到一個流動嘅圖書館喎，一架貨車嚟嘅。我哋睇下呢個人玩緊呢個冰壺球都係咁樣推個球出去嘅。有啲小朋友坐咗喺度啦。呢個流動玩具圖書車，後邊有個餐廳仔啦。
跟住我哋都行咗差唔多中間嘅中段嘅，呢度都係啲教育機構嘅地方，咁好多唔同嘅服務提供啦。好啦，我哋行返中間大街一路直行啦，見到啦有啟思幼稚園，跟住一路落，哇！呢度全部啲巷都係學校嚟嘅，基本上咧佔咗後邊一大部分都係學校，有中學、小學同埋呢個幼稚園，哇！真係好多喎呢邊。你哋主要望住左邊先，幾多行？5行6行啦。咁去到尾呢個咧，呢啲係政府嘅 booth 嚟嘅。呢個就係講緊禁毒啊，係啦，即係剔嘢衰硬，咁叫你唔好食太空油啦。最近好熱門嘅話題，一路行啦。呢個係一個慈善機構啦，係啦。咁亦都有介紹返佢哋平時嗰個運作。咁左邊大致都係咁樣啦。好，我哋穿返出去啦，行返去中段。啱啱都經過啲好多唔同嘅教育機構，幼稚園啊、小學，咁你有興趣咧可以睇翻佢哋嘅介紹啦。好啦，出翻去大街之後咧，我哋睇翻另外一邊，即係啱啱我哋影左邊嘛，而家我哋睇翻啱啱嘅右手邊，其實都有幾條巷喺度嘅。呢個好嘢嚟㗎，自己睇下。漫畫版嚇，唔詳細介紹啦。呢啲部分咧都係學校、中學，有興趣了解下佢哋招生啊，或者係學校裏邊有啲咩活動嘅文化咧，都可以。哇！我諗都可以花好多時間喺呢部分啊，啲家長好多資訊性嘅嘢。啱啱撞到鴨仔團啦。中間呢啲有啲酷筍嘅嘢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好似樂園嘅地方，暫時太早啊，冇人，未 set up 好。好，咁我哋行到外皮嘅最開嗰行，一路行落去啦。今日朝頭早個人流都比較疏落啲嘅。呢個係中國人壽、中銀人壽。子欣姐姐啊，子欣音樂，想學音樂嘅可以過嚟呢度研究一下啦。好啦，又去返差唔多比較後嘅位置啦。呢啲都係政府部門嘅，見到好多提子啊，地下都好多粒提子。提防騙子，呢個係警務處嘅攤位，1822有埋熱線添。咁隔離亦都係警務處嘅攤位，可以着呢啲衫啦，做呢個角色扮演，揸下警車咁樣嘅。咁呢度最尾呢個攤檔呢，係有啲機械人啦，平時喺餐廳都見到嘅，有啲資訊性嘅嘢。咁亦都可以研究一下啦。好，到最尾呢部分呢，我哋一個轉身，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嘅舞台啊。咁有個 seminar 就嚟喺呢度舉行啦。呢間高雷中學喎，觀塘高雷中學。咁佢哋都展示咗參加啲比賽嘅作品啦。呢個學生嘅作品。一啲係科技嘅研究嚟嘅，咁有興趣嘅朋友仔都可以去留意下啦。終於見到有嘢賣咯喎，呢度有標價嘅喎，啲小家電、風扇、台燈呢類嘅小電嘅產品。咁呢邊呢就比較學術性嘅嘢多啲啦，除咗荔園去玩嘅之外，好咁睇埋呢個牌先。呢個牌有個 QR code 嘅。全港學校呢個巡禮同埋校長訪問介紹，有興趣咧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上去攞多啲資訊啦。咁除咗啱啱講之外啦，呢個一個學校展啊，都好多名單喺度，不妨喺呢度參考。咁我哋呢個館咧到呢度為止，就行返出去，我哋去對面嘅一個館，科7嗰度入口啦。好，一入嚟咧，左手邊、右手邊望下有幾大先，哇，都唔細喎呢個館。咁呢個館咧活躍啲嘅，多啲嘢玩啲嘅。好，左手邊我哋都係去返由左至右咁行啦。見到啲都係掟罐嘅攤位，暫時都未有人啦，太早今日。有啲仲喺度 set up 緊，射箭啊應該係。咁都有宏利啦，呢啲都係賣下保險啊、教育基金嗰類嘅產品。
呢個臍帶血褲啊，其實好多都涵括住呢個嬰兒用品啦、幼齡嘅兒童周大福人壽亦都喺度。右手邊呢個賣返啲兒童嘅書籍。咁左手邊咧好熱鬧啊！呢個位置，哇，好多家長喺度啊！佢係一個爬行比賽啊，同埋咧，哇，好新奇喎，搬公仔比賽。見唔見到咧？拋晒公仔過去。咁都係大概10個月到1歲之間，即係爬行嘅兒童，即係喺呢個場地裏邊比賽啊。咁後邊當然係有啲嘢食啦。哇！呢度都係呢啲證券公司嘅攤位，都好分得好散，其實都係呢啲都係啲嬰兒用品啊、食品啊呢類咁嘅產品。龜苓膏啊，哇！呢邊都好多嘢食啊。其實左手邊你可以見到2個垃圾桶，後邊咧其實全部都係一個飲食嘅攤位嚟嘅，買嘢飲買嘢食。而家都好多人坐咗喺度。哇！基本上全個場最多人嘅地方就喺呢度，就係食啊！以食為天啊，最緊要有得食啊！呢度有啲腸啊、丸啊嘅食物。呢檔蜜餞金蠔，哇，幾靚喎啲蠔，50蚊。呢度有啲鴨肉卷，係啦，鍾意熱食嘅朋友可以嚟探究下啦。一路行呢度都幾多嘢食喎，小食為主啦，都係。哇，係好啦，我哋行返中間出嚟啦。西瓜搖搖船，呢度有個西瓜嘅充氣嘅公仔有得玩。哇！呢度嗱，啱啱講嘅荔園另外一部分就喺呢度啦。拋玻璃樽啦，中段嘅位置嚟嘅，呢度應該係踢波啊。後邊就係有啲拋彩虹都係嗰幾款噶啦，都係。呢度有架水晶巴士喎，咁佢有啲行程嘅套餐，陣間再返轉頭睇下。去到中段啦，又係賣書嘅呢度，賣贏嘅，有啲100蚊、20蚊買5送1，8折，哇，好多唔同種類啊，好大啊！呢個位真係好大。哇！左手邊賣車仔喎，模型車，秒秒賺啊呢間。咁到後邊呢度啦，有個又係吹氣嘅遊樂場，都唔細喎呢度。好啦，行返出去中段啦，呢度就係哇，左右兩邊都係賣贏嘅。咁鍾意睇書嘅朋友咧，真係哇好多選擇呢度，200蚊7本，文具又有一大紮。即係中間呢2行都好多唔同款式嘅文具啊，玩具啦，公仔嘅嘢啦，呢度中間都係以賣書為主嘅，精品系列都多啊呢度。搬返轉頭先，你見到呢度1/3嘅距離啫。咁中間有啲教學嘅公司啦，呢間勁，呢間出名啲嘅。Dr. Max 好大啊！呢個 booth 裏邊可以容納好多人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緊返轉頭啦，有襪賣添啊，着嗰啲襪啊，有隻大海龜喺度。咁中段咧有啲公仔呢啲。中間呢度又係有個吹氣嘅遊樂設施啦。有啲搖嘅電動嘅馬仔，相信呢個係馬場嚟嘅，好多隻喺度。咁行返轉頭咧，又係食嘢嗰個區份啦。我哋再轉返出去啦，睇下有啲咩玩先。出咗去之後咧，呢度都係啲好多人都係啲教學嗰啲中文普通話。呢度有產品賣啦。其實今次睇嗰啲產品類嘅嘢都唔係話太多。見到有呢個玩具車可以喺呢度試玩遙控車。成個場有一個 L 型嘅情景可以喺度玩。
有遙控車，有呢個雪糕車、遙控巴士等等等等嘅。隔離有啲印刷公司啦，可以印 T 恤啦，有個扭蛋機，可以印唔同嘅嘢啦。雙親節有啲印仔可以玩下。咁再隔離啦，又係去返賣書嘅地方啦，商務印書館啦，好大啊！呢個商務印書館呢個位置，係啊，可以睇到呢個成個場地嗰個一覽圖啊，睇晒啦呢度基本上。好，我哋而家沿住最尾嗰個商務嗰度，中華書局兩邊都有㗎，中華書局都係好大好多書嘅。咁我哋行到尾啦，行返呢個出口嘅方向啦。今次咧見到個 backdrop 有寫咧，呢個係 Telia 嘅 K11有呢個冠名贊助嘅。咁到最尾咧，如果你係揸車去嘅朋友，可以嘟呢個 QR code 咧，就拍2個鐘，有1個小時係免費嘅。咁詳情留意返佢個細節啦。咁今日我哋行呢個兒童書展暨超級親子用品展啊，就告一段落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